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喺我未開始之前呢，記得撳個鐘仔訂閱咗先。咁將來有咩新片可以第一時間發送俾大家。咁今日呢，就帶大家嚟睇一啲租盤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咁就嚟暑假啦，同埋一啲學生潮嚟緊咯。咁所以呢，今日特登呢落到屯門碼頭介紹兩個租盤俾大家。咁一個呢就325尺，另外一個呢就414尺，咁好大分別嘅。雖然大家都係眼鏡房，大家望一望個裝修同埋景觀係完全兩樣嘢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介紹俾大家，睇下有冇機會盡快搶咗返嚟先。我哋開始睇個單位325尺嘅眼鏡房。咁大家見到呢，我哋個左手邊呢已經做咗啲櫃喺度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呢個325尺呢係活用到入邊嘅空間嘅。咁大家見到一個廚房，靚仔㗎，有洗衣機，有雪櫃，有櫥櫃，電磁爐，好乾淨企理嘅，見到。仲有少少改動，呢個位置係變咗浴室。你望個浴室，靚仔㗎，你睇下。洗手盆三角形係有設計過嘅，咁同埋見到咧，戶主你睇下咁多清潔劑喺度進行過清潔嘅，同埋留意一下呢啲位係白色嘅，係非常之乾淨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啲客就話驚潮濕、霉菌，其實呢個單位我見唔到。咁我哋出返去，咁其實喺我哋嘅右手邊咧都有啲櫃嘅，有啲儲物櫃做咗出嚟，見到。有一組儲物櫃，唔係太大，咁300零尺可以擺到咁大個儲物櫃咧，其實都幾好。咁啊，景觀方面咧，可能啲客就會覺得嘈少少啦，因為呢度係一條路啦，咁下底有啲輕鐵經過嘅。咁啊，有梳化，呢個位置有埋電視櫃，睇下主人房先，有雙人床。咁同埋上邊有個吊櫃仔，我哋睇另一間房。呢間房咧類似咗一個衣帽間咁，你見到好多籃啊咁樣喺度做晒上去。咁同埋你見到呢個可以做一個書台、電腦台咁樣，咁你可以喺度工作，咁都冇問題啊。咁呢啲適合翻即係兩個人住咯，其實就都 OK 嘅。上面積414尺，係有海景。呢間屋咧就非常之光猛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屋主就改咗變咗一個開放式廚房。咁大家望下，都叫企理乾淨嘅。咁有爐具啦。咁呢個位置可以擺洗衣機。咁呢個就客飯廳啦。呢個直廳設計嘅。咁我睇下啲景觀先。咁今日天色幾好，咁呢度對面就係機場，咁我見到飛機升降呢個位。咁嗰邊唔使問啦，返大陸啦，港珠澳橋。咁啊景觀嘅係靚景嚟嘅，呢個單位就係，因為之前都有啲客咧特登係揾啟豐園比較大積啲400尺嘅。咁呢個第一間房。咁下底有個長廊啦，咁你可以一路跑步。咁仲有呢個就係屯門碼頭。咁房咧叫四四正正，都大間嘅呢啲。咁另外就隔離房，咁同個單位咧都叫企理乾淨嘅。咁景觀都一樣，眼鏡房設計。
個就係浴室，咁改咗企缸。